香港喺1974年之前係歷史上最黑暗嘅日子，我就喺呢個時候嚟到香港。我記得我老豆同我講：生死有命，富貴在天。我哋係探長，甩角。誒，你都幾抽得喎！咪，波沙數。我需要你嘅時候，你係嚟啊！更入呢條生路甩角，我阿豪一定話康俾你哋。我話過，總之我有嘅嘢，你有一半。我哋鬥佢唔過㗎。咩鬥唔過嚇？而家全香港嘅汗喺我手。頂住啊！開始啦！我抱你一抱。天下分黑白，白我最大。